愛心家族。逢星期一呢個時間，我哋甜心家族咧都會有我哋愛心家族呢一個環節嘅。今日咧請嚟咗幾位非常之有愛心嘅朋友咧，都係嚟自 YMCA 嘅。咁包括咗咧就有社會服務外展活動及文娛教育部經理譚子榮先生。譚生你好。Hello，譚生大家好。你好你好。咁啊譚生咧亦都帶嚟咗一位媽咪一位女女啊。咁佢哋咧都係充滿咗愛心喺個樣貌上面，喺個笑容上面已經見到噶啦，好斯文啊！係啦，咁就有咧小朋友咧就係幸朗晴嘅朗晴小朋友 ，Hello，仲有朗晴嘅媽咪 ，Hello， 你好，係嗱，咁啊今日咧我哋主要咧就想介紹下嚟緊咧 YMCA 咧香港基督教青年會咧將會有一項赤腳勤學慈善行嘅步行籌款嘅，咁不如首先咧請阿譚生都同我哋介紹下呢一項嘅計劃先啦，好嘛？呢一個步行籌款好嘛？吓，咁呢個步行籌款呢，就會係喺11月18號舉行啦。咁呢就係呢去幫港青中國事工計劃呢，就去做一啲嘅籌款活動。咁今次嘅主要籌款目的呢，就係會幫喺廣西嘅農村啦，就去我哋起一啲學校啦，同埋呢佢有一啲嘅教育設施呢，就去更新咁樣嘅。係，其實提起呢港青中國事工計劃呢，呢個係一個咩計劃嚟㗎？咁呢個計劃呢，其實主要就係透過啦，即係義工啦，佢嘅直接參與啦。咁其實我哋會讓到義工真係有機會去認識到呢農村裏邊嘅無論係教育啦、孤兒嘅情況啦。咁另外亦都希望呢，係我哋真係即係結集大家嘅力量呢，係真係去幫到佢呢，為佢哋做一啲事嘅。咁但係我想知道呢，最主要嘅服務區域係咪都係變咗係中國內地㗎啦？係呢個計劃呢，咁佢就主要咧就喺翻中國裏邊嘅幾個省市啦，就包括係貴州啦、廣西啦、四川啦、西安同湖南咁樣嘅。係點解係呢幾個嘅區域咧？呢個一個區域有咩共同點㗎？貴州就係即係大家都知道就係即係全國最窮嘅省份啦嚇。咁另外其實即係有啲我哋都因為識得某一啲嘅關係，知道咧喺嗰度可以真係實踐到我哋啲嘅服務咧，咁你就選擇咗啦。咁而廣西就一個比較近啲啦，咁亦都可以方便去做多啲探訪嘅地方。咁你哋咧港青中國事工計劃咧喺中國內地呢幾個區域咧，其實係個計劃開展咗幾耐咧？我哋97年嗰陣時啦，即係回歸嘅時候咧就開展，係啊10幾年咁樣啦。咁啊應該已經做過好多嘅服務啊、措施啊，都做咗好多。係啊，咁其實我哋每年都有好幾個團會去做一啲嘅探訪啦，亦都會有一啲嘅義教啦，例如揾香港啲嘅真係老師直接去教下英文啊、數學啊，咁亦都起咗好多學校啊、孤兒院咁樣。係啦，嗱，咁啊今日咧帶咗阿朗晴小妹妹啦，同埋佢媽咪上嚟啦。朗晴啊，你知唔知點解今日咧會上嚟同我哋甜心聽眾朋友傾下偈嘅？你今日上嚟有咩要同我哋講噶？其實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其實好多人咧喺世界上，我哋好多嘢都擁有到，但不過原來世界上仲有好多人都係冇啊，好多嘢都缺乏咗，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知道呢啲信息，然後幫助多啲小朋友咯，係貧窮嘅小朋友。所以我話朗晴係充滿愛心噶啦，佢上嚟咧主要咧都好想咧將呢個愛心嘅信息咧帶俾大家嘅。係啊，一個咁細個嘅妹妹，佢都明白到係啊，可能我哋香港咧比較富裕一啲啦，好多嘅小朋友咧都有書讀啦，或者爹哋媽咪咧有時你中意買咩俾你咧，你就會買俾你噶啦，想食咩咧就帶你去食噶啦。但係其實真係喺我哋地球裏邊咧，尤其是中國內地咧，都會有一啲嘅小朋友其實有好多嘢都好缺乏嘅。朗晴，你今年幾多歲啊？我今年10歲。10歲啊，即係5年班到啦。係啊。係啊，嗱，咁你10歲，正話咧，阿譚生又同我哋講起呢個港青中國事工計劃，唔通你都係一個中國事工嚟嘅？係咪啊，譚生啊？朗晴係咪都係中國事工嚟噶？係啊，朗晴做咗好多年義工噶啦。哇，10歲已經做咗好多年。朗晴，你做過啲乜嘢啊？我去過廣西啦，探訪過一啲小朋友嘅屋企啦，同埋去啲學校考察下，同埋同佢哋一齊玩咯。都同我哋玩過下噶。咁你去到有冇教下佢哋其他嘢噶？即係譬如你自己學習上嘅一啲功課啊之類嗰啲，會唔會都同我哋講下咁噶？其實大多數我哋同佢一齊做都係疊紙啊，玩下遊戲啊，然後畫下畫啊之類咁樣，帶多啲歡樂俾佢哋先係咪？好好玩喎！嗱，你去到廣西嗰度，你去咗幾次啦？我聽見啊，廣西同香港有咩唔同啊？
廣西嗰度係好嘢都係冇啦，大多數都係屋啦，啲屋都係用嗰啲泥啊同埋磚做嘅。但香港咧，你會見到成笪地係全部都係高樓大廈啦，同埋好靚嘅建築物咯。但不過嗰度大多數都係樹啊，但不過好多嘢都係冇咯。即係荒蕪好多啦。即係覺得好多嘢都好缺乏啦。係啊。咁你去咗幾次廣西啦？咁你自己覺得有咩嘅感覺啊？我覺得我之前未去廣西之前呢，我覺得自己係擁有嘅嘢係正常嘅，但不過我發現原來世界上仲有咁多人係需要我哋嘅幫助，所以我覺得自己好唔應該係多啲珍惜自己擁有嘅嘢，同埋幫助多啲有需要嘅人。問下媽媽先，阿朗晴咧去咗幾次廣西啦？咁其實咧，你佢咁細個咧，你都安排帶佢上去廣西嗰度做義工咧。咁你覺得佢翻嚟咧，同埋佢去廣西之前咧，有冇咩唔同噶？都有嘅，因為咧未去之前咧，佢就樣嘢玩嘅嘢咧，佢唔會珍惜，掂下可能會放翻低嘅。但係咧，你去完翻嚟咧，佢發覺佢會識珍惜而家佢擁有嘅嘢咯，因為佢唔知道原來其他嘅地方會有啲人係咁缺乏嘅嘢嘅。即係好多嘢都得唔到嘅，但係原來佢翻嚟之後咧，佢話俾我聽，原來佢哋嗰度有好多嘢都冇嘅喎，文具又唔夠，或者佢嘅屋企嘅電器啊，所以佢嘅環境上嘅配給啊係唔足夠嘅。咁佢翻到嚟，原來自己擁有好多咧，佢就會比以前更加珍惜咯，唔會亂咁嘥嘢。係啊，唔會浪費。咁啊，朗晴啊，咁你有冇自己儲埋啲錢啊？都可能留翻嚟幫下廣西啲小朋友咁噶？有時媽咪會俾啲錢我啦，咁我都會儲埋一齊。咁有時街邊見到一啲人俾我哋捐錢啦，咁我都會盡量捐俾佢哋，希望幫得多啲人咯。咁即係阿朗晴平時咧，自己除咗即係要做義工之外咧，喺日常生活裏邊有時見到賣旗籌款啊之類嗰啲咧，佢都非常之踴躍噶咯。咁你自己係咪都經常做下義工咁噶？其實少啲啦，因為我功課好忙噶。係啊，但不過大多數都係暑假啊，盡量抽啲時間都會去幫助。不過10歲少少嘅年紀咧，你聽阿朗晴咧，佢都講到啦，就話即係都感受到自己喺呢個世界上係好咁幸福啊！咁呢個咧，我諗都係好多父母都希望仔女咧都可以明白到啊，或者都可以效法下阿朗晴媽咪咁樣做法咧，帶佢咧上去內地一啲山區啊，等佢自己咧真係可以親身咁樣體驗一下、經歷一下咧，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嘅。嗱，咁一陣間呢，我哋咧亦都會咧請阿譚生啦，同我哋介紹下咧嚟緊呢有一個赤腳勤學慈善行嘅步行籌款啊！希望咧所有生活喺香港嘅朋友啦，特別啲小朋友咧都可以咧好似阿朗晴咧，今日我哋請嚟呢位小朋友咁啊，可以好清楚知道自己咧已經係喺一個好幸福嘅環境之中咧生長，係希望咧佢哋咧都懂得啦，將自己呢一份嘅幸福咧都可以帶到俾有需要嘅人嘅。係啦，咁啊今日請嚟咗咧就有 YMCA 嘅代表啦，阿譚子榮先生，譚生啊，今日上嚟咧，同我哋介紹下嚟緊，你哋有一個赤腳勤學慈善行嘅步行籌款。呢個步行籌款會係幾時舉行呢？係11月18號上晝。係呢個步行籌款呢，同一般嘅步行籌款有咩唔同啊？因為我哋其實去探訪過好多嘅農村嘅小朋友咧，佢哋有啲真係都要行一段路先翻到學，咁有啲真係行10分鐘啦，有啲真係行個幾鐘頭，咁你揀咗就係1個鐘頭嘅步行嘅時間啦，咁同佢哋嘅翻學時間係差唔多。咁另外就因為有啲小朋友啦，雖然佢有啲真係着拖鞋，或者其實咧亦都有部分真係冇乜鞋着咧，咁所以我哋咧亦都俾參加者去體驗一個赤腳嘅行路嘅程序。哦，即係全程我哋都要赤腳行噶咯，即係如果參加嘅話。咁其實咧我哋就預開頭200米啦，同埋中間4個挑戰站就俾大家赤腳參加嘅。咁但係咧就好多參加者咧，即係過去咁多屆都係咧，佢中意全程都赤腳咁，因為機會係少啲嘅。因為橫掂都係啦，都剝咗啦，咁唔爭在啦，咁啊。係㗎。不過咧，以一個機構咧舉辦一個赤腳行嘅步行籌款咧，咁嗰段路程咧，因為參加者都需要赤腳啦，會唔會特別安排咧？嗱，譬如平時喺街咧，我諗我真係唔夠膽赤腳行。
如果我未買保險啊，特別係係唔緊要，我哋嘅活動係買保險嘅。活動買保險嘅，係咁有冇真係特別安排下，可能清潔下或者掃過條街㗎？哦，咁我諗呢個就難少少啦。咁但係呢，因為其實我哋揀嘅路段都係比較安全嘅。咁例如今年呢，就會喺呢個沙田公園嗰度去行，咁跟住亦都會喺城門河畔嘅地方啦。咁其實因為我哋義工其實都會巡過一次個地方，即係就都睇過，唔係話即係太多危險嘅地方啦。咁所以一般嚟講過去都係好安全嘅。係即係都有基本上係視察過嘅，係啦。唔係話特別污糟。大家都唔使太擔心嘅。但好似阿朗晴你都試過喎，係咪啊？有冇參加過呢個赤腳步行籌款？有噶。有啊，咁你唔驚嘅咩？打大赤腳喺個街度行，平時媽咪你喺屋企，媽咪有冇要你着拖鞋㗎？媽咪叫我着，不過我大多數都唔着咯。哦，喺屋企媽咪都要你着拖鞋啦，出街唔着鞋喎，你唔驚慘到腳嘅咩？其實如果喺路咧上面就會驚啲，不過因為我哋行最遠，着一啲安全啲啊，冇車行嘅地方，所以我唔係太擔心咯。都冇乜問題嘅，一啲都唔驚嘅。係啦，佢話簡單啊。咁你今年參唔參加？今年如果有時間，我都會參加。如果有時間，媽咪佢好忙㗎，佢有冇時間啊？係比較多活動嘅，不過都會盡力抽時間出嚟參加。咁但係如果其他人想參加嘅話咧，咁我哋有啲咩參加嘅方式咧？有咩要留意㗎，譚生？係啊，咁其實如果參加方式就可以去翻我哋嘅網址上高啦 www.ymchk.org.hk 嗰度咧就可以去下載翻個報名表格啦，亦都可以打電話咧去聯絡我哋去俾個報名表俾你啦。咁參加嘅資格，咁其實我哋都歡迎家庭啦、團體啦或者學校參加。哦，咁但係有冇話需要啲費用咁樣㗎？係費用咧就每位咧就係25蚊啦。咁但係我哋就都希望鼓勵啲學校參加，即係學校都可以有機會去接觸呢方面。個學校嘅參加者咧就免費個報名費嘅。即係如果大家留意下自己即係小朋友讀嘅學校咧，可能都有相關呢一個嘅籌款嘅，咁大家都可以俾小朋友試下去感受一下。係，咁同埋參加嘅形式咧，係即係個人身份參加，定係需唔需要組隊啊？去參加㗎？係咁，佢可以個人參加啦，可以家庭參加啦。如果有啲自己組一個團隊啦，或者機構啦，學校各種形式都可以嘅。咁大家咧，如果都想參加嘅咧，都可以上翻去佢哋嘅網站啦。咁有更加詳細嘅資料，大家亦都可以下載翻個報名嘅表格嘅。咁我哋不如講多一次個查詢電話，譚生。查詢電話係22687716或者22687711。係咁啊！如果要參加嘅話咧，都可以打電話去查詢一下嘅。今日咧唔該晒 YMC 嘅譚子榮先生啦，仲有咧要多謝小妹妹恒朗晴小妹妹同埋佢媽咪，多謝晒你哋，多謝三位，多謝晒，拜拜。拜拜。